大家好，我係 Wilson，歡迎大家嚟到澳洲香港人頻道。如果大家有留意澳洲嘅樓市咧，你就會發覺咧一場完美嘅風暴咧正就慢慢形成當中。點解我咁講啊？因為依家樓宇嘅拍賣率咧每個月咧都喺度創緊新低，個樓價咧亦係一路瀡緊落去嚇。但係與此同時咧，呢個租金啊同埋呢個移民入嚟澳洲嘅數量咧就一路上升緊啊。究竟澳洲嘅樓發生緊乜嘢事咧？依家呢一個灰暗嘅天氣啊，究竟幾時先至雨過天晴咧？咁喺呢個一連三集嘅系列裏邊咧，我就會同大家咧徹底咁拆解啊澳洲樓究竟發生咩事。嗱，呢一集咧，我哋就先走入去個風暴裏邊，睇下當中發生緊咩事。我哋先嚟睇一段新聞先。Looks like Australia's housing boom could be over. New data showing quarterly property prices have fallen for the first time in 3 years. Let's bring in Domain Chief Residential Economist Dr. Nicola Powell. Nicola, good morning to you. Is this simply a cooling market or a genuine turning point? I think it is a genuine turning point. I mean, this is stopping 3 years of uninterrupted growth, and we've got house and unit prices falling over the quarter across the combined capitals. So it does signal that Australia is now in a downturn. We saw about $20,000 shaved off house prices, about $10,000 shaved off unit prices, but we've got much steeper falls coming out of Sydney and Melbourne and Canberra. 好，咁我哋先嚟睇睇澳洲過去10年嗰個樓價嘅表現係點樣。上面嗰條藍色實線咧就係代表咧過去10年澳洲嗰啲首府城市嗰啲 capital city 裏邊嗰啲獨立屋啊，佢嗰個累積升幅係幾多？到2026年咧，仲升緊37.5%。而橙色條線咧就係代表啲 apartment 咧，佢嗰個累積升幅10年裏邊咧，總係升咗23.5%。但係帶動呢條藍色線同呢個橙色線嗰個上升咧，其實就係中間嗰條虛線啊。咁呢條虛線咧就係累積嘅澳洲嗰個通脹曲線。要了解澳洲呢幾年樓價升幅咧，我哋就要回到去2020年呢個疫情差唔多完結啊，嗰個邊防再一次開放嗰個時刻啊。咁嗰陣時咧，其實咧全球嘅經濟咧都係一齊咧係打開啊，咁啊每一樣嘢嘅需求都係反彈嘅，但係嗰陣時嘅供應鏈咧係仲未完全恢復嘅喎啊，咁啲人嘅樂觀情緒係非常之高嘅啊，咁喺嗰一年啊呢個獨立屋嗰個嘅升幅啊就已經升咗23.5%，咁啊通脹開始俾佢帶動咯喎，跟住又過咗一年咧，去到2022年咧呢個俄烏戰爭又爆發。嗱，俄烏戰爭咧佢咧就唔係單止影響呢個油價嘅啊。佢更加重要咧，就係帶動咗其他石油化工產品嘅成本上升，例如話啲塑膠啊、化學品啊、包裝材料等啦。舉一個例啦，我哋每日所飲嘅牛奶啊、所食嘅生果啊，點解同呢個油價冷上關係咧？啲農夫咧去種呢啲植物咧，包括話啲牛羊食嗰啲草咧，其實需要肥料讓呢啲食物生長喎。咁咧呢啲肥料嘅價格咧就係受呢個能源影響啦。裝牛奶個樽咧，亦係同呢個石油化工產品咧係有關聯嘅。咁呢啲肥料啊、呢啲牛奶啊、種種嘢咧需要運輸噶嘛。咁唔單止係咁啊，我哋每日所用嗰啲廁紙啊、tissue 啊、洗潔精啊，呢啲咁大件、咁大箱嘅嘢咧，佢嗰個運費本身咧就係成為咗佢嗰個成本嘅一個重要部分。咁呢一種咧，因為外在原因而引入去本土嘅通脹咧，我哋就稱做輸入性嘅通脹。咁就算唔計呢個輸入性通脹，澳洲本土咧，你有一個好頑固嘅通脹咧，係一直存在咗。呢個就係澳洲生產力嘅低迷。嗱，你就咁一聽咧，你會好拗頭啊！咩叫做生產力咧？咁啊，我俾呢一幅圖大家睇下。嗱，呢一幅圖咧，下邊紫色嗰條線咧就係澳洲累積嘅生產力喺10年裏邊咧，佢即係進步咗咧係3.5%，而上邊橙色嗰條線咧，就係澳洲嗰啲人嘅平均收入啊，嗰個累積升幅，佢想話俾我哋知咧，就話喺2016年啊，10年前，如果我哋想生產100件貨啊，假設嗰個人工咧係100蚊，即係話每一件嘅人工成本係1蚊啦。去到今日10年後咧，我哋係需要用133個白銀錢咧，先至可以生產103.5件貨，即係話咧，今日我哋每一件嘅成本咧，就由1蚊咧變咗1個2毫9啊，即係升咗29%喎。所以呢度話俾我哋知咧，
就算冇打仗啊，澳洲本身嘅生產力咧都冇進步啊。人工喺10年裏邊咧就年年都要加啦嚇，當每年加3%、3點幾啦，咁10年裏邊咧就加咗30幾個%。咁但係咧加咗人工咧，生產出嚟嘅貨咧就冇多到喎。10年裏邊100件先至多咗3.5件啊，但係人工係加咗30幾%。咁你個成本貴咗啦，咁咪自動啲嘢咪貴咯。咁有啲人會問咧就係話，咁點解澳洲冇呢個生產力啊？個原因就係澳洲冇投資到去嗰啲 automation 嗰度啦，冇投資去啲軟件嗰度咯。因為呢啲嘅投資咧，你要放好大嘅錢，同埋要好長時間先睇到個回報。澳洲喺過去10年裏邊咧，嗰個錢通常係啲人有工作，咁一路 maintain 住個社會都一路繁榮。但係喺嗰個進步本身澳洲喺今日所講嗰個 AI 時代裏邊咧，成個 supply chain 咧，澳洲係冇份㗎。咁要了解呢個第3類通脹咧，我哋個時光咧就要倒流翻去2020到2021年嗰個 COVID 時代。咁先嚟講嘛，2021年咧，當呢個 border 開放嘅時候啲樓價升咗23%嘛，所以地產咧係非常之蓬勃嘅。其實咧係簽咗好多單。咁呢啲咁嘅固定合約咧，後來發生咩事啊？咁呢個歡樂聲咧未完嘅時候咧，2022年嗰個俄烏戰爭就爆發啦。咁百物騰貴啦，人工貴，咩嘢都貴咁你先頭簽咗合約咧，你要幫人起樓嘅喎。個例子咧就好似有一間酒樓，咁佢咧就接一單生意咧，就擺100圍酒。咁臨到開席前一日咧，佢就發覺咧，咦，全部食材咧係 double 咗貴咗1倍，人工亦貴咗50%。咁對嚟講咧，就係做一單生意就蝕一單咁好多地產商咧就盡量去招價。咁終於去到2023同2024年咧，有一啲咧就招架不住，越大生意嘅就越死咁開始個破產浪潮就出現啦。好啦，大嘅地產商一破產咧，咁輪到嗰啲中小企咯喎，因為咧喺建築行業咧就好中意咧係講分判嘅有啲專係做水電有啲專係做地基嗰啲咁樣咁呢啲中型嘅地產商咧，因為上邊嗰啲俾唔到錢佢哋亦係砸死佢哋嗰啲錢啦。咁唔單止係咁，啲銀行咧一見到咧嗰啲大地產商或者話啲中型地產商咦，見到佢哋嘅資金回唔到籠就唔會再借新嘅錢咧俾佢哋去起新嘅 project。咁啲地產商好多時候咧就係咧用新嘅資金咧去冚舊嘅 project。當啲銀行唔再借新錢咧，佢嘅資金鏈回唔到籠咧，咁佢焗住咧又要跪低。咁所以由2023年到依家咧，呢個破產浪潮咧仲未完嘅。新嘅合約當然佢哋會用一個新嘅計價方式啦。咁但係已經簽訂咗嘅咧，好多係喺度爛尾嘅。所以你如果行街先，你會見到有啲屋可能咧唔知點解咧起咗一半啲人就夾硬住。好啦，當呢個建築商所起嘅屋係滿足唔到澳洲房屋嘅需要嘅時候咧，對澳洲就大鑊啦。我哋睇呢一幅圖。呢幅圖咧就由澳洲嘅統計處嗰度咧係攞資料翻嚟嘅。紅色嘅每一棟咧就係市場對於樓宇嘅需求，咁根據呢個新移民嚟到澳洲嗰度計出嚟嘅。藍色嗰棟咧就係當年嗰啲建築商實際上可以起到幾多個樓。咁而紅色同藍色之間不足嘅數咧，就由下邊黑色嗰條曲線咧嚟到表達。黑色嗰條曲線咧係累積嘅每一年嘅不足咧又會加埋係流落去下一年。大家睇呢個2022年呢個疫情解封之後咧，紅色嘅單位需求咧係去到24萬套因為咧有大量嘅移民湧入。但係嗰一年咧，藍色嘅房宇供應因為啲地產開始出現問題啦，佢只係咧係供應到17萬套。單係嗰一年咧就要係爭咗65000嘅單位。咁房屋供應不足對個社會有咩影響啲人要住噶嘛，咁唯有咧就係租金被迫狂升咧。所以睇到過去嗰10年咧，每一個城市嗰個租金咧都係一路向上。租金升咗咧，對一個城市嚟講係好大鑊嘅。佢唔同啲油價嗰啲啲油貴咗到嗰個戰爭嗰個因素移除咗，啲油會跌翻落嚟平啲嘅。但係啲租金同埋啲人工咧升咗就升咗噶啦即係你加人工，你想減人工
暴動都會啦嚇。啲租金咧，你俾開幾多錢咧？你只係咧就最多會停滯唔再加租，就唔會減租嘅嗱。咁多通脹走埋嚟咧，從國家嘅層面要揾一個機構去對付佢嘅咁呢個咧就係澳洲嘅儲備銀行 RBA。咁佢希望個通脹咧係能夠撳到喺2至3% 嘅 range 裏邊。只要咧呢個通脹一高過呢個範圍咧，佢就喐㗎啦，佢就加息㗎啦。呢幅圖大家睇到咧，2020年以前咧嗰個通脹咧就喺2% 以下嘅，所以 RBA 嗰個 cash rate 咧就係 keep 咗喺0.1%。但係到2021年咧，澳洲嘅邊境開放翻啦，到2022年咧，亦因為俄烏戰爭咧嗰個通脹咧就由0.9咧一路上到去6.5%，咁 RBA 就冇辦法啦，唯有將嗰個現金率咧就由0.1% 咧就一路加到去4.35%。所以呢一集我哋嘅結論好清晰嘅，3種嘅通脹：海外嘅輸入通脹、本地嘅低迷嘅生產力，同埋呢個房屋供應嘅失衡，以至到呢個租金上升。呢啲嘅通脹令到 RBA 焗住加息。咁下一集我哋會提咧就係明明咧澳洲係咁缺乏呢個居住房，好多人去到呢個拍賣場裏邊咧，點解係冇力舉起個牌點解拍賣率咧由80% 跌到去50%？我哋就會分析當中嘅原因。好，我哋下一集見。如果大家覺得係好嘅，歡迎你分享、點讚同 subscribe。多謝大家收睇，拜拜。